我今日就係屁屁偵探嘅生日，亦都係11月4號。咁係啦，你見到右邊有屁屁偵探嘅，應該見到嘅。之後有咧係咧有屁屁偵探前面所講，之後咧咗前面咧就有兩個屁屁偵探枕頭，係啊咁之後同埋咧呢度咧就係我個好朋友，佢有個等同埋佢有個係 channel 嘅叫 Even Channel， 佢有而家10個訂閱，我哋俾佢個訂閱，而家佢又拍Roblox 同埋香港巴士片啊，還有Already啦，高力嘉頓 Roblox 啦，佢畫㗎，係啦，咁係咁啦，今集就係完啦，咁下集再見，拜拜，拜拜。